哇！呢度都直頭係歐洲度假咁啊，一啲都唔似嚟咗售樓部。打返個高爾夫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灣區大聲頻道，我係阿 John。嗱，高層住宅咧，大家又見得多啦。咁咧，呢個咧超低密度嘅別墅生態區咧，咁咧大家有冇見過咧？嗱，我哋今日咧嚟到中山板湖呢邊啦，門口咧就係挨住我哋嘅旗杆邊嘅。今日帶大家睇呢個咧係超低密度嘅生態別墅。我哋而家身後呢個咧就係啦。呢個樓盤總佔地面積為246畝，其中包括高層電梯洋房同埋法式嘅莊園別墅。今日我哋重點睇睇別墅。別墅區咧係挨住旗杆邊，行出去大約3分鐘時間，睇起嚟咧有少少情侶路嘅感覺。不過我哋望出去咧係旗江河，坐擁2公里臨安親水路，咁咧就天然環境旗江水岸，晚上散步、早晨跑步咧都係唔錯嘅選擇，甚至乎喺度釣魚啊，我諗都冇問題㗎。我哋入到嚟小區咧，撲面而嚟嘅係一種歐洲法式嘅感覺，無論係園林嘅設計、別墅外牆嘅顏色選擇，都會讓你眼前一亮，因為佢採用法國設計為藍本，大面積嘅圍合式嘅庭院園林，再結合江邊嘅獨特自然地理環境，唔使出國嘅同時咧，又可以享受到異國風情，喺度度假咧就再適合不過啦。雖然我哋而家地處中山板湖呢一度，但係咧我哋小區咧都自帶嗰個商業配套嘅，咁咧佢有泳池、會所同埋我哋嗰個商業中心。咁啊，如果你都覺得唔夠咧，我哋行出嚟小區咧幾分鐘咧，嗱就嚟到我哋呢個嘅超市有華容萬佳啦，同埋1+1啦，呢啲咧全部都係滿足到我哋日常生活衣食住行所需要嘅。好啦，各位觀眾，而家我哋咧就嚟到示範單位呢度。嗱，咁門口呢度咧，佢係可以擺停車位嘅呢度。嗱，可以擺到2部車都可以。咁我哋1樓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客廳嚟嘅。嗱，大家睇睇。咁呢個客廳咧，佢咧就係而家做咗呢個接待嘅設計。咁咧呢邊有個大明窗咧，望住呢個花園。我哋呢個係214平嘅，一共有4層。係啊，咁1樓就做呢個客廳。咁啊2樓咧就係我哋一個餐廳同埋一個大平台嘅位置。我哋上去睇下先。咁2樓咧，佢係做咗一個南北對流嘅設計嚟嘅。我哋而家正南向呢邊咧，佢就係出邊1樓有條樓梯都可以喺呢邊上到嚟嘅。嗱，咁呢條梯咧都可以上嚟2樓呢邊嘅嚇。咁入嚟呢度咧有個少少嘅花園嘅空間，你用嚟擺鞋做儲物架都可以嘅。咁啊入到嚟咧就係我哋而家第一個咧係我哋洗手間嚇。呢個佢成個樣板間設計咧都係做咗法式嗰種感覺嚟嘅。就可能睇上去比較復古啲。呢個咧就廚房啊。我哋廚房呢邊嘅話咧，佢種設計咧同埋個空間咧都係足夠用嘅。嗱，別墅咧就應該要做到咁嘅空間先得啦。嗱，咁別墅咧，大家咧一定就會覺得咧要行樓梯好麻煩噶啦。嗱，咁呢度唔緊要，大家見到未？呢個中空位咧係由個1樓到4樓咧都係可以裝一個電梯嘅，因為呢個空間咧係可以做到一個電梯井嘅位置。所以完全唔使擔心佢嗰個行樓梯嘅問題嚇。咁呢邊咧係北向嚇，咁呢邊咧就係望住我哋一線嘅江景。呢個露台咧非常之大嘅，目測嘅話咧都有200零方，因為佢加埋呢邊嘅。嗱，大家過呢度睇下。平時你一家大細翻嚟啊，或者有埋朋友上嚟啊，嚟呢度燒下嘢食啊，翻嚟度假啊。嗱，呢個平台係最正噶啦。而家2樓呢度。咁我哋呢度咧係一共有4層嘅嚇，4層。咁啊望住一線嘅江景，旗杆邊個景觀咧就好靚嘅。我哋而家上3樓睇睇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嚟到3樓位置，3樓咧就係我哋瞓覺嘅房間位嚇。嗱，一入嚟咧，我哋有個成個呢個空間咧，你可以做呢啲咁嘅書台啊，擺啲書台或者細路仔嘅嘢喺呢度都得。嗱，2間房南北對流，我哋而家打開咧都係好隨風，2間都係套房嚟嘅。呢度咧就做咗個衣帽間。嗱，呢啲房間咧，佢都好大嘅呢個設計。咁啊，當然別墅咧係毛坯噶嘛，你要自行設計嘅。即係呢啲法式咧，即係會覺得比較古老啲啦。嗱，我哋呢個主人房，嗱咁呢個套房咧帶露台嘅嚇。嗱，3樓大家望到未？呢個江景咧係好舒服嘅。晚上咧落去散下步啊，或者去釣下魚啊。晚上呢條旗杆邊咧係有嗰啲夜市小食攤嘅，都比較舒服，去行下。成個人都精神啲咧。咁我哋再睇下另外一間房，
3樓2間套間嚟嘅。我哋呢個戶型設計咧係做咗3間房。嗱，呢度咧就另外一間套間，咁佢都係有衣帽間嘅，2個設計都。露台呢邊咧就望翻我哋嘅花園景。花園景咧，佢樓與樓之間咧都比較遠。大家睇咧，我哋呢個法式設計嘅園林咧，咁佢嗰啲屋頂啊會比較統一，同埋咧個顏色咧會比較新啲，就因為佢有嗰個瓦設計啊，嗰個屋頂啊，所以咧唔會顯得太舊。咁我哋再上嚟4樓睇埋最後一間房先。咁4樓呢間咧就係超大嘅主人房啦，南北對流兩邊都係。咁喺呢度瞓覺，咁呢邊咧就做咗個衣帽間啦，佢都有保留呢個露台嘅。嗱，大家睇呢個衣帽間係非常之大嘅，你一家大細翻嚟，或者你自己老婆啊啲衫多嘅咧，全部都可以。呢邊咧係南向望到我哋嘅小區景嘅嚇。我哋而家喺4樓嘅位置，嗱你咁樣落嚟咧係咪好舒服？喺中山呢邊咧百零萬買個住宅，咁而家百零萬買套別墅喎，係嘛？唔同嘅享受嚟嘅。我哋再睇翻呢邊嘅景觀先，再高啲咧，嗰個視野咧就會靚啲。嗱，呢個4樓呢個平台嘅露台咧都會大啲嘅，比3樓。嗱，大家睇係咪？呢個江景啊，一線江景咧望到都好舒服嘅。而家呢套咁嘅單位咧百零萬，首期咧就20個左右咯。如果你月供30年嘅話咧，就係嗰個4到5千蚊就可以攞低㗎啦，月供。所以話咧，就呢度咧，如果大家想翻嚟大灣區退休養老嘅話咧，又想揾啲大啲一家人住得落嘅咧，咁啊呢啲單位咧，你就可以嚟了解下啦。想了解更多樓盤細節，記得訂閱我同埋評論啦。咁啊，我係灣區大師阿莊，咁我哋下期咧再見啦，拜拜。